不知不覺間已經過咗2年，又到7月嘅時間，暗黑地牢已經2週年，耶！2週年啊！2週年之後仍然有我阿瑤同埋我 Mio。係啦，咁原來咁快就2週年啦。咁我哋開波之前都講少少感想先啦。好，我先啦，俾你壓軸啦。好啊，梗係啦。咁做呢個輔助主持，不知不覺間已經去咗踏入2週年嘅時間。好開心可以同公司一齊度過呢個咁艱難嘅歲月。咁亦都有見到之前啦，超過1000個訂閱啦。咁其實都開心嘅，亦都戥 Mio 開心嘅，因為辛苦嗰個唔係我。果然係擦鞋啊！對公司，梗係啦，忠心耿耿啊！我希望可以繼續落去咯嚇。咁雖然有時冇我都唔緊要嘅，但係我都要繼續掹車邊喺度嘅。係噶嘛？咁我嘅感想係有血有汗，好百感交集啊！係因為我覺得我做嘅暗黑考察咧個點擊率唔夠，所以大家應該要去聽我嘅暗黑考察啦，去睇啦嚇！我辛苦喺呢地方嚇，又拍片又話趕頭趕命行到死咁滯，咁所以大家記得去睇暗黑考察啦，有2集嘅。欣賞嘅，大家都欣賞。係嘅，迴響係好嘅，但係多啲人睇咧我就開心啲，有當你做第3集啦嘛。咁講翻正經先，咁係啦，咁暗黑地牢。真係不知不覺間2週年啦，咁同阿瑤唔知點解又拍咗年幾2年啦，咁樣又咁喺呢段時間嚟講，其實都冇乜特別大感覺嘅，最大感覺就係之前做咗呢個中世紀應佛3部曲咯。呢個係唔知，我覺得好難做系列嘅，其實咁我覺得呢個系列係因為好接駁落去，跟住再楞埋咧，好似啲接駁巴士咁樣咧，楞埋一個暗黑考察咁樣咧，我覺得成件事好正啊！我有少少咧，其實想過咧暗黑地牢咧2週年咧有玩抽獎噶，咁我就係諗住吸翻呢隻碟出嚟俾佢哋。多謝啦，係咪有埋封面？係啊，但我驚冇人參加啊嘛，好攞噶嘛成件事。係，唔係其實我覺得 OK 㗎，多啲做呢啲啦嚇，辛苦嗰個唔係我啦，又係嗰句。下次連埋其他啲禮物一齊出咯。OK，夾硬送啊！係夾硬送，隨禮物附送 CD 一隻。唔係呢個先係明嗰個禮物先係附送嘅。咁係啦，咁希望我哋會繼續努力㗎啦，會唔好講話我冇信心講越做越好啦，希望 keep 住先咯。但係會改善下啲，同埋 keep 住你哋。係啦，咁亦都係啦，記得多多支持啦。如果唔係，你諗下我哋冇乜收益嘅，我哋最大收益就係你哋嘅支持嘅啫。其實係啊，你哋嘅掌聲就係我哋嘅動力啦。係啦，冇錯，咁多啲上去打下啲掌聲嘅符號啦。咁好啦，今集加長版係嘛？今集係啦，為咗慶祝台慶啦，咁就特別嚟個加長版嘅。咁今集2週年係咩 topic？係講情殺案㗎，係唔係咁老禮㗎啦？唔係啊 OK 啊，咁先配合翻暗黑地牢㗎嘛。你同我講係開開心心有一地，我會驚啲咯。所以我覺得係應該係咁樣做。係啊，好，情愛就好像一串夢，夢醒經已落空啊。都形容到我之後講嘅案件嘅。係愛你恨你問君知否啊？得啦，真係算啦，我不如快啲繼續入正題啦，我哋。好，好啦，我係想問下你啦，唔知你知唔知，或者你有冇聽過澳門咧有一間叫做新中央酒店咧？冇聽過。其實咧佢係喺大馬路，即係有條好旺嘅嗰條街。咁其實你經過唔覺㗎嚇。咁佢就其實係咧1928年咧開業㗎。咁以前咧就叫中央酒店嘅，咁後嚟就多咗個新字啦。咁到而家啦，都仲係營業緊嘅。咁裏邊咧嘅裝修咧係超舊㗎，係超恐怖。嗱，有啲人亦都有傳過話有鬼啦，但係而家都仲有得住㗎，仲有。但係講緊佢恐怖在咩咧？可能咧有老鼠、曱甴、狗雜嚟嘅咯，即係而家我講。即係極污糟啦。聽聞、據聞、傳聞。係係啦。咁總之呢間酒店都好舊㗎啦。咁咧
而係咧1950年嘅時候啦，咁中央酒店咧都係一間幾好嘅酒店嚟嘅。咁咧就係咧50年6月25號，咁就有一對男女啦，就走入呢間中央酒店啦。咁佢哋登記嘅時候咧，咁就男嘅咧就叫做咧何祥啦，咁啊24歲，咁啊佢自稱咧就係喺廣州嚟嘅。咁而女嘅咧就叫做李玉咯，就係34歲啦，咁係佢老婆嚟嘅。咁啊24歲同34歲，係冇錯。但係睇落個樣又唔似爭咁遠嘅。嗰時已經興呢啲㗎嘛。咁我話興唔興嘅？ 50幾年姊弟戀備受爭議，但係繼續唔關事。好啦，嗱咁佢呢對男女咧就走入呢間酒店啦。嗱咁當時咧呢對男女咧個衣着咧都好出眾嘅喎。咁男嘅咧個身形咧就有少少肥嘅，咁但係佢係着住啲白色嘅唐裝衫啊。咁當時嚟講都幾新潮㗎啦，係咪先？咁咧而女嘅咧，雖然你話佢大佢10年嘅，但係佢係相當之靚嘅。即係當時嚟講係相當時髦。係啦，有時髦啦，摩登。唔係同埋佢本身係個樣都好靚。係啊。咁啊，佢咧就着住咧繡花旗袍嘅，嚇咁啊白色高踭鞋啦，咁仲着絲襪喎。咁當時其實着絲襪嚟講都係啲比較奢侈嘅嘢嚟嘅。咁啊，所以咁樣整體上睇落去話好似都有啲錢喎嗰啲啦。咁所以同埋你知啦，嗰時啲人窮啲㗎嘛。咁所以咧佢哋咧都比較受注目嘅。好啦，咁講翻啦，咁佢哋咧就被安排咧就住喺10樓嘅房間咯。咁啊，大約過咗3-4個鐘頭早之後啦，咁咧酒店咧就有員工咧就見到咧阿何祥咧就自己一個人咧就離開咗酒店啦。咁啊之後亦都冇再見到佢翻嚟嘅。咁好啦，到夜晚12點嘅時候啦，咁咧有人咧就發現咧喺佢哋嗰間房間咧嗰個房門下邊嗰條罅咧就係咁湧啲水出嚟，即係成出走廊啊。哇！咁我啲員工見到哇，大為震驚啦，因為你諗翻呢個年代咧，啲食水係異常矜貴噶嘛。係因為其實好多時咧天寒嘅時候咧，咁就會滯水，香港都係啦。係啊，咁就唔係24小時供水嘅。咁我哋講翻，因為呢度好多舊售後啦嚇。咁啊，即係水係好矜貴，係好矜貴噶。咁佢哋就擔心咧，啲住客係咪咧？喺制水，因為可能佢哋制水制幾個鐘咁樣啦。可能嗰時開咗水龍頭唔記得閂翻，咁到有水嘅時候咪哇係咁湧出嚟咯。咁又驚死得佢哋咪瞓咗唔知啊咁樣，咁所以佢哋又係咁拍門啦。咁啊但係冇人應，咁啊之後通知個主管啦，係咪？咁咧就由主管咧就帶條鎖匙咧就去開門啦。咁一入到去房嗰度咧，又唔見有人喎。咁啊即刻喂，其實佢哋當然啦最關注係個水龍頭吧。咁啊即刻走入廁所度睇下咩事啦，點知佢見到個女人嘅嚇，一個赤裸嘅女人。但係當時咧大家冇留意㗎啦，因為見到水喉係咁開住啦，喺嗰個浴缸個水喉啊係咁開住，咁即刻咧走去閂翻水龍頭先啦。咁咧閂翻嘅時候咧閂完啦，咁啊點知咧就一轉頭一望個女人嘅時候咧，哇！簡直大為震驚啊！原來咧呢個女人咧個上半身咧係被吊住咗㗎。即係吊佢咧有條繩咧，即係吊住咗佢，扯住佢，就勾喺咧牆上面咧有啲掛鈎噶嘛。咁佢下半身咧就係喺個浴缸個位嘅，即係浸住咗嘅，即係俾人半吊起嗰啲啊。咁咧最恐怖嘅係啦，佢面目全非，好似咧係俾一啲腐蝕性嘅液體咧揦塊面揦到爛晒咁樣。連咧佢，因為佢咪揦到啲皮膚溶爛嘅時候咧，咁個眼球咧都好似爭啲跌出嚟嗰啲咁樣。咁咧同埋啲頭髮咧都被揦到咧甩到咧，即係甩晒一地都係啊嗰啲咁。哇！咁啊對住呢個此情此景啦，咁嚇到咧嗰啲員工咧即刻咧邊跑邊狂大叫啦，已經好驚啦，因為個樣真係好嚇人啊。咁跟住咁咧嗰啲住客。淨叫到呢啲住客咧出嚟睇下，話發生咩事啊咁嗰啲。嗱咁人咧就總有好奇心嘅，咁有啲人咧就走去睇下咩事啦。結果又係嚇到癲啦嚇，喺度大叫又成啦。咁啊嗱咁啱啦，當時咧就有個印籍嘅警員喺度。咁啊跟住佢咧就入房睇下啦。咁佢又好鎮定嘅。咁啊叫啲員工話：係你放咗個女人落嚟先。跟住之後咧，佢呢個警員咧再發現佢咧，原來咧呢個女人咧係有少微弱嘅氣息嘅，
係啊，即係未死啊，原來我諗即時咧就叫人哋喂，快啲叫嗰啲救護車嚟啦咁樣。咁期間咧，呢個女人係有清醒過嘅，咁就對住咧在場嘅人啦，就好痛苦咁講咗一句啦。殺我嘅人咧係姓范嘅，佢係我老公啊。好啦，後嚟咧佢係被咧送入呢個山頂醫院啦，就進行搶救嘅。但係咧到咗第二日，咁啊都係撐唔住啦，咁啊最終係不治嘅。咁而個男人咧，原來咧就係用假名去登記嘅，即係頭先何祥嗰名係假嘅，咁所以咪難以追查啦。咁啊行蹤咧就不明嘅。嗱不過咧就係因為頭先死者講咗句咁嘅遺言啦，咁就成為咗一個關鍵啦。咁而咧當時咧嘅警員咧都估計啦，個男人咧嗱佢夜晚走，因為當時咧講緊50年啊，嗰啲交通唔方便噶嘛。咁我哋諗當時如果咁夜有啲咩船啊嗰樣嘢離開澳門咧，因為都估佢會着草咁殺咗人。咁最大可能咧就應該係坐船翻香港咯，過香港咯，因為嗰啲鐘數係翻香港係有船翻香港嘅嚇，就珠海反而好似冇嘅，我記得。咁咧就喺警方咧苦無頭緒嘅時候咧，另一邊廂咧法醫咧就對死者咧進行驗屍啦。咁啊，法醫其實之後都有講過嘅，佢咁多年嘅驗屍經驗咧，呢一次咧都可以話係最恐怖嘅一次。佢自己都覺得係嘅。咁但係詳細情形係點咧？咁陣間先再講啦。好啦，嗱講到呢度咧，暫時喺呢一個位停一停先。咁而家咧我就要講咧一個咧喺香港做水警嘅男人。嗱佢咧就喺水警輪1號咧就負責咧無線電收發嘅崗位嘅嚇，咁佢係水警嚟嘅。咁咧而咧呢個男人咧就係咧女死者口中姓范嗰個男人啦。咁我哋叫佢做阿范啦嚇，冇范啦。咁就係佢老公啦。係啦。咁咧兩個人咧其實佢哋咧係成日嘈交。咁啊佢哋真係結咗婚嘅。咁咧咁點解成日嘈咧？咁啊問題咧就係出於阿范出邊咧係有個女人，咁我哋俾個假名佢叫阿美啦，好冇？咁咧其實佢本身咧都係一個大美人嚟嘅，呢個阿美。好啦，咁啊話佢老婆雖然又成日同佢嘈啊咁樣又成啦，咁但係其實佢真係好傷心啦。咁但係咧佢仍然咧都有希望嘅嚇，佢希望咧等到阿范咧玩厭咗，咁啊重新再翻嚟佢身邊嘅。嗱咁而阿范咧，佢亦都咧同啲同事咧呻過，就話：唉，我成日都同個老婆嘈啊，我真係覺得佢好煩啊。同埋咧，其實我最中意嗰個真係阿美咯。咁我自己我想同佢離婚喎，但係個老婆死都唔肯同我離婚喎。即係講過呢一類型嘅説話嘅。嗱咁到咗咧6月嘅時候啦，咁佢申請咗放大假嘅。咁咧好啦，佢就好得意，佢就同佢老婆講，就話：唉，我真係好後悔自己不忠啊！我希望你原諒我啊！咁啊，不如咁啦，我哋去一去澳門玩下，修補翻下我哋嘅關係啦，咁樣。係啦，咁呢個時候，哇，老婆見佢回心轉意喎，咁啊，梗係好開心啦，係咪？咁啊，即刻應承啦。好啦，嗱邊廂阿范咧就同阿美講啦，我咧就已經咧同我老婆咧申請咗離婚㗎啦。咁啊，大約咧就要搞2-3個禮拜啦。咁啊，你記得等我翻嚟啊！咁阿美就話：唉，唔使急啦，慢慢整啦嚇。咁但係其實咧，佢喺背後奸笑咯。同埋咧，覺得咧最好阿范你搞耐啲仲好，因為阿美佢自己已經搭上咗一個警長啦，所以冇人煩佢仲好嘅。係啦，即係就係咁啦。咁好啦，咁阿范咧同老婆咧就過咗澳門啦。咁啊就係之前所講啦。咁啊上咗酒店房之後咧，咁阿范咧就裝作同老婆溫馨嘅時候咧，咁咧就用枕頭咧焗住佢塊面。跟住咧過咗一輪之後咧，咁佢以為焗死咗個老婆，咁跟住就之後再除佢啲衫，咁啊之後再將佢放喺個浴缸嗰度，之後佢再用嘅嗰啲硫酸啊倒入佢口裏邊，然後咧再咧倒喺佢塊面上面啦，等啲人咧唔可以認到佢係咩樣啊，唔知係咩身份，跟住之後佢再執走埋佢啲衫啦。咁咧就諗住成件事就可以毫無痕跡啦嚇，但係佢千算萬算都算唔到，其實佢老婆
係仲有一口氣去爆佢個名出嚟咯。同埋咧，仲有佢自己嘅白痴，佢都係算唔到咯。就係佢咧搞掂好之後咧，諗住洗手走嘅，但係咧真係啱啱遇着制水時間喎。佢係係咁扭到個水龍頭咧最大啦嚇，但係都係冇水啦。咁啊一時情急，佢又唔記得咗閂水喉。係啦，即係總之係笨實嗰扎啦。咁就係咁樣冇幾耐就，因為佢其實點解會俾人發現啫？係啲水湧出嚟啊嘛。係啊，咁所以就係因為咁樣，真係叫做天網恢恢嗰扎啦，又係。好啦，當佢咧殺完人之後啦，真係咧當時佢係當時佢嗰啲親人咪估佢可能會落翻香港嘅，佢真係落翻香港㗎。咁咧希望大家咧記得咧呢件案件係真係1950年啊嘅時候啦。咁當時就未有入境處嘅，咁啊只係咧由警員咧上船去做一啲登記嘅啫，即係去到香港嗰陣時啊。咁而阿範咧就坐船翻香港之後咧，咁啊上船唔做登記嗰啲警員咧，就係咧阿範啲同事嚟㗎。嚇，咁當時咧，佢嗰啲同事咧就見到阿範呢個神情咧好呆滯啊，嚇都覺得點解咁搞笑嘅？喂，你放假放大假應該心情好靚㗎嘛，係咪先？點解會咁嘅神情嘅？不過算啦，你唔理㗎啦，咁就冇一件事啦。好啦，咁幾日之後啦，阿範咧佢銷假翻工喎。咁咧就係喺佢咧，即係佢咪上水經輪翻工嘅。上船之前嗰刻咧，佢就俾人捉住咗，拘捕咗佢啦。咁啊，翻到警署之後咧，咁佢就15、10咧就招認咗頭先所講嘅經過咯。係啊，咁啊當時咧佢咧喺香港要上庭㗎。咁當時咧啲證人咧都要由澳門咧過去咧香港啊。咁大約咧有成20幾人嘅，當中咪有嗰啲酒店嗰啲職員啊嗰扎嘢，咁咪見過佢㗎嘛，好多人都。咁同埋咪聽到個死者嘅遺言嘅嗰啲人啊，咁嗰啲啦。咁當中其中一個就係頭先講個法醫啦，咁佢都係上庭嘅。咁咧喺法醫咧講翻佢驗屍嘅時候咧嘅情況啦。咁佢就係見到頭部嘅面頰位啊、眼啊、耳啊都係嚴重腐爛嘅，係爛到咧好似融化咗咁樣。咁咧而咧口腔裏邊咧嗰陣皮啊已經脫落咗啦，同埋爛晒，係嚴重腐蝕嘅。連牙齒咧嗰啲表層咧都已經係損毀晒㗎啦。咁食道咧同埋咧胃部咧都係受到咧嚴重嘅灼傷嘅。咁佢就話啦，當時咧女死者咧應該清醒嘅時候咧係一定係受到極大嘅痛苦啊，因為好痛㗎嘛，大佬。但佢真係用佢最後一口氣去講嗰句嘢。係啊，真係你諗下，其實係身心都受痛。係咯，係咪先？真係好傷心㗎，其實。咁所以法醫咧就話咧，佢作案嘅手法咧係無疑咧係真係置對方於死地咯，係又殘忍又狠心咯。仲要講多句話，世上咧真係少見呢種人。咁樣講，其實如果真係我淨係諗到佢係清醒嗰刻，但係你諗下佢爛到咁樣嘅時候，真係其實真係好奇怪，我唔知點解真係做到呢一步咯。真係點解會即係為個女人去到咁嘅地步，真係難以理解。所以世上真係少見呢種人。佢仲要自己個職業個水警喎。係啊，所以真係好奇怪。好啦，咁加埋咧其他嘅證人嘅口供啦，咁都可以話證據確鑿㗎啦。咁咧之後咧就再引導佢去澳門再審嘅。咁先講講啦，澳門咧本身咧係冇終身監禁㗎，亦都冇死刑㗎。咁當年咧最長嘅判期就係32年嘅，即係點樣都好啦，最長就判32㗎啦。咁咧而阿範咧佢就被判，你覺得10零20年啦。都緊綁18年有期徒刑。咁當時咧葡國政府咧嘅法例咧就係咧，如果咧被判監7年以上嘅犯咧，就唔會咧喺澳門當地嗰度咧坐監㗎喎。咁而咧就係咧要流放佢哋咧去地門嗰度服刑㗎喎。即係一笪地方啦。咁當然啦，麻煩呢個情況就係要去地門嗰度受啦。係啦。咁好啦，咁而阿美嘅下場又點咧？咁又冇話下場嘅，即係佢之後點咧？
咁佢咪話同嗰個警長搭上咗嘅，咁啊話同居半年之後咧就分手啦，就分咗手啦咁樣，都係玩玩下嘅啫呢啲。其實成件事我覺得就係、其實我覺得成件事就係呢個阿美都係玩玩下嘅啫。其實坦白講，咁但係阿范又認真咗啦，跟住選擇背叛個老婆啦，仲要殺佢啦，仲用啲咁殘忍嘅手段去殺佢啦，就係、為咗掩飾自己嘅罪行啦。仲要其實點解佢要特登帶佢過澳門啫？係啊，就係、唔想有啲咩蛛絲馬跡啊。係啊，即係佢因為佢攞晒佢啲嘢噶啦嘛。係啊。咁又面目全非咯，咁邊個會認得佢咧？咁通常佢就諗住不了了之就算咯，我覺得係。佢都可以去到呢個地步，真係都個阿美都落好重藥效。通常嗰時嗰啲叫狐狸精係咁噶嘛，係咪先？係。但係我覺得真係好狠咯，其實。我唔知啊，我覺得感覺上係有少少似女人嗰種復仇式啊，我覺得。唔知啊，我純粹我自己咁諗。真係好典型嘅戇居居，唔知自己原來自己好認真咁，原來都係一場遊戲咯，結果自己賠上了咯。呢啲咪就係好像一串夢咯，夢醒經已落空啊！冇錯啦。嗱，咁其實都講少少啦，題外話啦嚇，順帶一提啦。咁頭先咪話佢去俾人送去地門嘅，係。咁地門其實呢個地方咧就真係咧而家嘅帝汶島啦。咁佢個位置就喺呢個印尼同埋澳洲嘅中間啦。當時咧嘅東帝汶咧就係屬於葡萄牙嘅，咁澳門都係噶嘛，當時都係葡國殖民地啦。咁變相咧都要跟住葡國嘅制度嘅。咁地門咧嗰度咧係屬於咧全開放式嘅監獄制啦。咁犯人咧可以其實周圍行嚟行去㗎，咁佢唔使困喺個監倉裏邊㗎。咁有時咧又可以種下農作物啊咁樣，其實都算比其他人好啲咁樣，佢咁講好似。咁啊有啲人咧服刑咧期滿之後咧，都會選擇咧留翻喺帝汶島喎。點解嘅？唔係，即係佢唔係留喺嗰個監獄範圍啊嘛。咁但係佢因為咧當地唔係好發達啊，即係唔發達嘅地方嚟㗎。咁佢有好多人其實佢有本身嘅知識同技術㗎嘛。咁佢可以喺嗰度留喺嗰度，咁咪可以新生活咯，發展一個事業啊各樣嘢。所以咧其實好多人都發咗㗎，因為咁樣，可能搞下小生意啊嗰啲各樣嘢啦。嗱據講咧，阿范咧就係其中之一啦。咁佢咧刑滿之後咧，佢都真係留喺地門嗰度搞一啲無線電嘅生意嚇。咁因為其實咧講緊咧當時佢做呢啲無線電嘅收發員咧，其實係要學㗎，係一個專門技術嚟嘅當時。咁所以咁佢做啲生意，咁當時當地又冇乜呢啲嘢，但可能有人需要㗎嘛。咁嘅時候，咁佢咪自然就有生意咯。係啊，咁所以話佢咧後嚟都好似過得幾好㗎喎。係啊，係咪真係？呢啲又係，令人哋噏噏地啊嗰下嚇。不過咁嗱，當你噏緊嘅時候咧，不過其實咧嗰邊咧即係地門嗰邊咧，佢嗰啲食水咧就唔係好乾淨嘅啦。所以即係好容易水土不服啦。咁同埋咧，加上咧佢嗰啲咧山岩咧係會釋出一啲叫瘴氣嘅物質啦。咁咧瘴氣係其實帶有毒性嘅，所以其實嗰邊嘅死亡率都好高㗎。但係我覺得無論點都好啦，唔知啊。當你聽到佢嘅下場係咁樣坐18年出嚟有一條好漢啊，個感覺就唔係咁，或者可能佢有後悔嘅。咁人誰無過咧？咁哇，咁呢個真係感覺好咩咯？我自己覺得唔知啊，我自己就我覺得佢老婆真係所以唔好咁蠢。有時男人嘅嘢要走咪由佢走咯，係嘛？咁靚女驚冇咩？但係咧，通常唔係為情困咧，都係女仔多，即係都係做傻事多咁嘅女仔。所以你就要聽下我以下講呢一單。咁呢一單嘅發生嘅時間係近少少㗎啦，就係2001年嘅。咁當年咧51歲嘅李雪冰啦，嗱咁佢咧曾經就結過婚嘅，咁有個女嘅。咁之後就同前夫就離咗婚，咁跟住個女都長大成人㗎啦，咁佢就做保險經紀嘅個女啊。嗱後嚟咧，咁佢80年代初期咧，咁咧就喺咧麻雀館咧就識咗個男人就細佢2年嘅
49歲阿蕭安嘅。咁啊當時咧阿安咧都算係幾靚仔嘅，咁所以好多人咧都咧叫佢做華安嘅，係啦。咁呢兩個人咧拍拖之後咧就好快就結咗婚啦。咁之後就生咗2個仔女。咁啊案發嘅時候咧，咁啊仔就14歲啦，咁個女就16歲嘅。咁啊之後咧，咁佢哋咧就搬咗去將軍澳翠林村住噶。咁咧嗱，其實咧根據鄰居所講啦，佢話哇佢哋其實兩公婆都好好客噶，成日咧都咧叫啲朋友咧上屋企玩啊嗰啲咁樣，食下飯啊嗰啲咁。同埋咧見到佢兩公婆咧都幾恩愛噶喎。咁啊安咧就成日咧都去接個老婆收工啊，咁又成日都一齊去睇下戲啊嗰啲咁啊，即係覺得哇都結咗婚10幾年啦，咁都仲好恩愛啊，真係羨煞旁人啊咁嗰啲嘢啦。咁但係咧喺案發前嗰幾年啦，咁其實就成日咧都見到佢哋兩公婆嘈交嘅。咁亦都見過咧阿安咧好夜先翻屋企啦，咁有時仲飲醉酒啊嗰啲，亦都見到佢咧係喺個廳度瞓覺。即係可能開門口瞓覺，經過見到嗰啲啦，即係夜晚喺個廳度瞓啦，即係唔係一齊瞓咯。表示佢兩公婆咁都知道佢哋咧個關係咧應該開始差啦。咁其實咧佢哋大約咧就喺案發前4年左右啦，咁個婚姻就開始出現問題嘅。嗱，咁唔知邊樣先邊樣後啦嚇，咁總之就聽落去啦。總之咧就個老婆咧就成日都喺度疑神疑鬼，就覺得咧阿安咧出邊有第2個女人。而阿安咧，亦都咧真係喺卡拉 OK 度咧就識咗一個咧30幾歲開美容院嘅失婚婦人嘅。咁唔知係咪因為咁啦？咁所以個老婆就阿冰啦，咁就喺度又懷疑佢定點樣啦。總之就兩公婆就成日都係因為咁樣嘅嘢嘈交咯。咁而阿安呢個朋友啦、啲同事啊，咁都話咧，其實阿安同嗰個女士咧真係朋友嚟嘅啫。咁而當時咧，阿安咧都有可能係啲情人知己嗰啲啊。係咯，你聽落去之後，我都想真係傾下呢件事。係啊。咁而當時阿安咧都係有同佢啲朋友講過，話自己咧成日同阿冰喺度嘈，咁諗住咧等啲仔女咧大個咗之後咧就離婚。咁而之後咧，可能因為真係成日嘈啊嗰啲啦，咁大約3年幾前、3、4年前啦，都係即係嗰啲時間嘅啦。咁阿安咧就自己咧就搬咗去元朗租屋住啊，自己。咁當然啦，你做女人嘅你覺得咁樣搬出去住，你仲咪有女人嗰啲啦？但係你想同我分開啦，即係諗好多嘢噶嘛。咁人就猛噶啦，係咪先？咁啊多次咧，仲要求咧想去佢元朗住間屋度睇嘅。咁但係阿安係死都唔肯嘅。嗱，咁另外嘅係咧，阿安咧嘅家用咧係俾少咗嘅。咁嗱，咁可能有機會係因為佢本身揾錢唔算多啦，咁佢都係麻雀館度做嘅啫，同埋佢出咗去住啦嘛，係咯，使費大咗，係啦，係咧要交租嗰啲嘢，咁啊可能咁樣俾少咗啦。咁但係喺阿冰嘅眼中，你養女人冇錯，養二奶嚇，冇錢俾錢翻屋企，養出邊嘅女人就得嗰啲㗎啦嚇，嗰啲衰嘢啦。咁咧，所以咧，阿冰咧都執不時咧怨佢啊，俾得少啊嚇，又唔俾家用啊，嗰啲啊講打打啲啦嚇，咁啊又話佢啊又唔照顧個屋企啊，咁令到佢咧都自己都要去街市度賣菜啊，每個月咧要賺咗得個幾千蚊嚟都要幫補家計啊咁樣嗰啲啦。咁總之咧呢段婚姻咧就係處於一個極度緊張嘅情況嚟嘅。咁好啦，嗱事件一跳就跳到去2001年1月8號啦。咁呢一日咧有一個社工啦收到個電話，咁咧而打去嘅人咧就係阿冰啦。咁佢就話：我個老公死咗，我生存都冇意義啦。咁咧跟住仲同個社工講啦，就話死咗咧係咪可以同我老公一齊㗎？即係講呢啲嘢啦，即係佢話佢自己好想死，咁啊希望個社工可以幫佢照顧對仔女。咁啊社工咧聽到哇咁嘅事，哇大單啦係咪啊？事態嚴重啦，咁啊就想轉介佢俾佢上司跟進呢件事啊。咁跟住就問阿冰嘅資料啦，咁但係阿冰係唔肯講嘅，咁佢淨係話自己係住將軍澳咯。咁呢個社工都算醒目女嘅，咁咧就話佢我處理一下先，我處理一下先，你晏晝再打過嚟啊。
就係咁同佢講。咁收線之後咧，呢個社工係即刻報警㗎。咁到下晝啦，阿冰真係再打俾呢個社工喎。咁咧呢個時候咧，警方咧已經係部署好晒啦。追線啦。係啦，追線揾到阿冰嘅住址啦，咁即刻上門啦，係咪先？咁上到去之後咧，阿冰就唔喺度㗎。咁但係佢個仔喺度嘅。咁過冇幾耐咧，佢個女都放學翻屋企啦。咁呢個時候咧，警方咧就覺得如果對仔女喺度咧，對佢哋唔係咁好，因為仲細乜10零歲咁樣。咁所以咧就將佢哋咧帶咗翻警局嘅。咁而警方亦都周圍喺現場度就係睇下望下睇下啲咩嘢咁樣啦。咁點知咧就發現咗一個尼龍袋。咁打開一睇，就見到一張染咗血跡嘅棉被。哇！咁你見到呢個情景就知道有大鑊嘢發生啦。咁周圍咧再深入少少去揾啦，睇下仲有啲揾到啲乜嘢啊嗰啲啦。點知咧就喺個衣櫃裏邊發現咧有血跡嘅垃圾袋，裏邊咧仲有支針筒添。咁就喺呢個時候啦，屋企嘅電話就響起啦。當然啦，警方就梗係唔想打草驚蛇，咁就梗係唔接個電話啦。點知咧過咗一陣咧，隔離屋咧鄰居咧就走過嚟拍門喎。咁原來咧係阿冰咧，真係要打翻屋企啦，擺明咁揾唔到對仔女，咁幾擔心啦，咁就打俾鄰居，就叫佢可唔可以幫佢去睇下對仔女有冇事啊咁樣。咁當鄰居過到去嘅時候，開門就係差人嚟噶嘛。咁總之大約佢知咩事之後啦，咁鄰居咧就同警方就合作啦，咁梗係咁差人就即係示意鄰居咧，希望佢可以拖長佢哋嘅通話時間。咁又係想，因為佢又係想追線啊，追阿冰而家個位置喺邊啊。咁期間咧，鄰居咧仲套佢料啦，睇下佢而家喺邊度啦。咁阿冰咧就話咧，佢而家係超級市場嘅，但係咧警察咧都即刻話落去超市嗰度睇，又見佢唔到喎。咁最後啦，總之咧線又追唔到，人又見唔到，咁點算咧？咁警方咧終於就諗到一個方法，就係咧佢主動打俾佢，即係佢哋主動打俾阿冰，跟住咧就佢就話你啲仔女咧喺鋪頭度偷嘢，咁你就翻屋企就攞佢哋啲身份證，跟住再去差館嗰度辦手續啦。呢啲咁嘅嘢啦。咁當然啦，阿冰就中咗計啦，跟住翻咗屋企啦。咁當然佢一翻到屋企就見到好多差人啦。咁當場差人咧就問佢到底發生咩事。咁佢就直認話佢自己係殺咗佢老公嘅。佢認咗嘅。咁咧，佢喺警署落口供嘅時候咧，嗱咁就講咗以下呢啲嘢啦。咁嗱，呢啲全部係阿冰自己個單方面去講嘅事嚟嘅，OK？嗱，咁佢就話其實喺1月5號，即係3日之前，就係佢女嘅生日。咁佢老公咧就喺1月4號嗰時啦，咁佢就翻咗屋企嘅。嗱，咁當然啦，佢咩事先同老公好多爭執啊，老公搬出去住呢啲都有交代嘅，佢自己同啲警方。好啦，咁當日咧，咁佢咧話佢老公咧就拎住咧2碗魚翅翻屋企，但係咧呢2碗咧係冇預到佢嘅，係佢自己係佢哋老公自己個食晒嘅。咁佢又懵懵地啦，覺得哇你食魚翅都唔預我嗰啲咁嘅嘢啦。咁咧之後咧仲要話咧阿安咧問佢咧拎6000蚊。咁佢梗係燥啦，更加咁2個人開始又炒大鑊啦。咁好啦，咁到第2日啦，咁真係1月5號嘅朝頭早啦。咁佢啲仔女翻咗學之後咧，咁咧阿安咧就喺梳化瞓緊覺嘅時候咧，咁佢咧就預備咗啲滾油，就倒落阿安嘅身度。跟住阿安就梗係慘叫啦，跟住咧佢咧再喺佢心口嗰度咧用刀咧狂插佢。咁跟住，但係咧狂插完佢之後咧，就見到佢好似好痛苦咁樣，因為佢未死得晒噶嘛。咁咧就幫佢咧就打咗支咧，本來咧諗住咧用嚟自己攞嚟自殺嘅胰島素針。咁打咗落佢度。好啦，咁但係當然最後都係死咗啦。咁之後就佢就用保鮮紙包住佢個頭，包住佢老公個頭。咁本身咧佢係諗住包全身㗎，因為佢係想咧諗住咧好好保存阿安嘅屍體啊。但係咧嗰啲保鮮紙唔夠用啊，所以淨係包到個頭啊。咁然後咧佢就再搬落去嗰張牀嘅下邊啦。即係呢啲床係講緊咧，咪有啲床咧咪揭起2塊木板嘅，放啲被啊，放啲嘢落去嗰啲嘅，即係嗰啲地方嚟嘅。好啦，咁其實你聽到呢一度，你覺得佢嘅手法
同佢思維係屬於正常女人啊，定係好奇怪嘅？即係去到呢一個位，我覺得可能佢已經積壓到已經有少少心理病。一定啦。如果唔係，點會因為咁小事就想殺佢老公啫？即係擺明佢燥底㗎啦，都係，即係嗰啲燥意極濃㗎啦。咁積埋嘅幾年嚟，又要問佢攞錢又剩，我自己一個人撐起頭家，我仲要出去做嘢，我要睇住兩對仔女。咁你係信佢講嘢先嘅？有咩唔信啊？咁佢都講自己咁樣懟個老公啦。OK， 好。咁係嘅，即係而家單方面聽佢講就係啦，其實就係咁啦。咁好啦，咁後嚟咧，法醫咧驗屍咧就證實咗，就話咧阿安個頭啦、胸啦、手腳啦，都係有被灼傷過嘅痕跡啦。咁而佢個胸口咧係中咗16刀，咁其中2刀就係直插入肺咯。其實我覺得呢個位唔知啊，我覺得有少少覺得嗰啲咩愛之深恨之切嗰種感覺好有。16刀，唔知啊！唔係我，因為我已經嗰個情感投入落去咧，就係佢咁插佢嗰陣時嗰種感受。佢個腦係咁諗翻喺呢幾年嘅委屈啊，有幾愛佢啊。係啊，嗰種痛苦。係啊，因為嗰你之前會好恩愛㗎嘛。係，好瘋狂咁插完字，可能都唔知自己原來炒咁多。係啊，即係已經癲咗啦！即係嗰種恨係去到一個極點咯。但係我唔知，我反而 feel 到嗰種佢。即係阿冰嗰種痛，係我明，係可能女人先會明白呢樣嘢，唔係男人都 feel 到嘅，係阿安嗰種痛咯。個頭咪用保鮮紙包住嘅，係包咗咧大約17層嘅，即係捲咗17個圈咁樣啦。咁而之後咧，佢就用一個超市嘅膠袋咧，就笠住喺個面嗰度咯。係啦，就係咁樣嘅。咁當時咧，阿冰咧就同警方講就話，其實佢自己咧都預備咗遺書㗎啦。後嚟咧，警方咧就揾到呢啲遺書啦，分別咧就寫俾佢對仔女啦。咁大致上都係叫佢哋唔好嬲佢啦。咁亦都咧有封咧係俾佢個奶奶嘅。咁大約都係講話殺咗你個仔真係唔好意思啦嗰啲嚇。咁啊亦都有俾佢屋企人嘅遺書啦。咁當中咧佢就同佢阿哥講咧，即係點樣幫佢哋咧做辦喪事啊！咁亦都叫佢話你唔使叫啲人做白金㗎啦。係嚇。咁另外嘅係咧，佢兩公婆咧原來咧係有好多份嘅保險㗎。咁之前咧咪話佢咧同前夫生個女咪做保險嘅。咁佢就係呢保險全部都係揾佢個女買㗎。係嚇。咁咧喺多份保險之中咧，其實只係得一份係屬於阿丁嘅啫。咁其他都係阿安嘅保險嚟嘅。原來咧喺案發前冇耐咧，保險嘅受益人咧係被多次改動過㗎。由本來受益人係佢對仔女啦，就改咗做阿冰個阿哥。後嚟咧之後嗰3份保險咧都係咧改咗做佢阿哥為受益人。嚇，咁樣就會令人揣測啦。到底佢係咪想帶埋啲仔女死咧？因為點解要需要轉受益人咧？其實佢留俾佢仔女都得㗎。係咪即係所以啲人咪估咯？係咪其實你係曾經有諗過，不如帶埋仔女死啦？因為如果唔係你咁，你冇受益人唔得㗎嘛。或者可能驚啲仔女唔識分配，等佢阿哥照顧佢哋咧。我都有咁諗嘅，但係外間呢個揣測，我又覺得有可能嘅。係我同你諗法出得一樣㗎。嚇，即係覺得都正常啦。咁但係係咯，外間嘅揣測亦都有啱喎。因為其實都要等佢啲仔女唔知，其實佢可以唔知立幾多歲可以俾佢㗎嘛，係咯。咁所以呢個位係有少少奇怪嘅。咁但係總之有呢樣嘢發生啦。好啦，咁呢件案咧就喺年幾之後就上庭㗎啦。咁當時咧呈堂用嘅相咧就分2種嘅，咁就係驗屍相咧就係刻意咧曬成黑白色嘅，咁而現場環境相咧就係彩色沖晒啦。咁而當時咧有女嘅陪審員咧一見到啲相咧，哇即刻頂唔順啊！咁啊仲話咧之後佢仲心理承受好大壓力啊，佢要退出啊，覺得唔掂。咁咧法官咧見到咁啦，咁就決定唔好啦，啲相真係太恐怖啦。咁就全部一律變晒黑色，
黑白色沖晒。咁啊，盡量想減低嗰種恐怖感啦嚇。咁佢要其實咧，佢解散咗呢次咧，佢重新再重組過嘅陪審團㗎，其實嚇。咁啊，第二次就有即係總之搞咗第二次啦，組織一個陪審團出嚟啦。咁當中又有女陪審員咧頂唔順咯，係啊，啲相太恐怖啦。咁所以亦都要退席㗎。咁最後咧，第三次又要重組過啦。咁啊，今次咧就揾全男班。9個男人做陪審團，咁就終於都可以開始審案啦。不過呢度我都想講一講啦。其實如果呢單案呢，揾晒全部男人去做陪審員嘅話，其實係我明你諗唔係咁着數嘅。係我一諗我都諗到係啊。係啊，因為即係咁啊，講翻少少俾聽眾聽呢個諗法。即係始終而家受害死者嗰個係男人，咁始終人雖然做陪審團話都係要嗰啲叫中立去睇件事，但係始終有少少噶嘛。個立場性，男女嘅立場性真係唔同㗎。係啊，即係就會覺得你一女人就係小事化大。即係都無疑係咁嘅。我都覺得其實有男有女係會好。係嘅成件事。咁但係冇計啊，2次咯，都有。算唔算整定咧？我覺得都唔係嘅嗱。如果既然2次有女仔睇到都嘔嘅，即係證明其實佢個身佢都好兇殘咁，所以但係可以睇佢判誤殺定謀殺啊嘛，係呢樣嘢。算啦，自己攞嚟啊都係。係咯，我都覺得有少少整定，係咪先？好啦，咁咧當時開庭嘅時候咧，咁鑑證官啊同埋法醫咧都喺庭上面咧就表示過，就話 sofa 咧同埋地板咧其實都有驗出到好多油分嘅，而咧主人房嘅床咧嗰2塊木板啊，咁咧都係有油漬啊同埋多處嘅血跡嘅喎，咁而咧木板面咧最少咧有8個嘅血嘅鞋印㗎，咁但係咧神奇喎，係嚟自咧2種唔同嘅鞋。係啦，其實呢個都係疑點位嚟。點會唔會係唔似佢個人做嘅？你因為講緊咧，其實呢個死者咧，佢本身都有5尺5寸高，100幾磅㗎。一個女人可唔可以真係咁樣拖佢入房？你咪的，其實都幾係嘢嘅，的上嗰張床。係咯，可唔可以做到咧？係咪有幫兇咧？可能叫佢阿哥幫手。我都係諗佢阿哥喎，即係佢睇得出佢最信任係佢阿哥㗎。係啊。但係好癲咯！如果佢阿哥係知呢件事嘅話，但係咧，我條屍雖然唔係我屋企啫，但係成件事個感覺就佢即係都係擔心啲外甥㗎。關係好好咧。唔知啊，我覺得呢度係有少少奇怪。咁亦都可以講嘅，咁你可以話有對。但係咁係咯，咁冇追查嘅呢度。其實當時咧呢個疑點咧係冇喺庭上邊咧深入咁講過㗎，冇㗎，係啊，我都覺得好奇怪呢個位。不過算啦，呢個都係我哋估下嘅啫嚇。咁啊，阿安咧嘅家人咧同埋仔女咧，證供咧又係點咧？咁當然啦，咁阿安嘅家人就係話阿安咧都好錫啲仔女嘅。咁咧而家啲仔女咧都話咧同爸爸關係都唔錯嘅。咁好啦，咁女主角啦，阿冰啦。咁佢自己喺庭上面就好得意喎，講嘅嘢咧同佢俾口供嘅時候係有啲出入嘅喎。本身咧其實佢係話咪預備咗，總之預備咗兜油係淋落去嗰度噶嘛。但係其實咧佢咧庭上面又好搞笑，就講就其實本身咧嗰日咧就係想咧預備啲油咧係諗住咧炸啲乳鴿俾阿安食。咁咧點知阿安咧就激嬲佢，咁佢先淋佢嘅啫。跟住咧淋啲油落阿安身上之後咧，阿安咧仲喺度狂咬佢，又想襲擊佢喎。咁樣佢先至咧插死阿安嘅啫。呢啲通常都係律師教噶啦，但係好唔 make sense 喎成件事。咁當然啦，我諗佢改供詞都係顯而易見啦，佢真係想。希望係誤殺咯，係啦，咁但係自衛啊，係啦，自衛啦，即係總之係受到挑釁啦嚇。咁但係乜唔 make sense？個律師渣，可能個律師冇客咯。但係朝頭早炸乜鬼乳鴿啊？無啦啦唔知啊，已經好奇。乳鴿從何來咧？又係咯 ，Where is the 乳鴿喺邊啊？好奇怪咯，揾下啦，星盤有冇啊？
冇啦，嗰啲嘢冇晒啦。但係好唔 make sense 咯。咁總之就係啦。咁其實我覺得個目的都係佢想改誤殺啦。咁啊，但係最後啦，咁陪審團係一致通過罪名成立，終身監禁。係終身監禁，冇錯。咁好啦。咁其實事後咧，阿安咧嘅朋友咧都話咧，其實佢就唔信咧，阿安咧係會襲擊太太嘅嚇，因為阿安咧本身咧就係一個咧好顧親情嘅人嚟㗎，亦都好愛錫仔女嘅。唔知你又點諗咧？聽到呢一個位，我睇下我同你嘅諗法會唔會？咁，喺朋友面前，咁我覺得錫仔女正常嘅，咁仔女咁佢其實件事同仔女冇關係，就算佢出面同啲女人搞到幾癲都好，咁錫仔女我覺得有兩件事嚟嘅。係啊。如果我嘅諗法啦，我唔係因為偏幫女人啦，坦白講，同埋唔好理佢嗰個反口覆舌嚟嘅證供啦，嘅口供啦。咁但係唔知啊，我覺得其實一兩公婆係發生到咁嘅地步，其實個男人選擇一走了之去逃避，我覺得唔係健康嘅做法咯。你可以話有家有本難念的經啫咁，但係你係一家之主咯。佢真係你老婆面對係湊住兩個僆仔，又出去做嘢，咁樣有問題。唔係喎，嗱，我覺得反而係咧個老公咧又費事同老婆離，又費事搞到好大件事，或者對仔女啦可能，咁所以索性等你仔女大咗，係啦搬開，咁唔想面對佢咯。咪就係話自私咯。即係你咪將個重擔咪即係心理上啦，我當心理上先啦。個重擔咪擺晒落個老婆度咯。其實即係咁樣唔係解決方法啊嘛。你自己就好似脱離苦海，咁你老婆可唔可以一走了之？即係我覺得係真係有少少自私啊。即係雖然佢已經過身，我都咁講，即係其實真係要可能我明嘅，有啲老婆真係好 Q 煩嘅，呢個真嘅嚇，即係嗰啲尤其是師奶個識嗰啲咧，好煩嘅。但係冇辦法咯，即係同埋講緊佢哋之前係恩愛噶嘛，點解咁搞成咁咧？係咪先？咁所以唔知啊，我自己嘅睇法係咁樣啦，咁睇你哋點睇啦。咁其實咧都仲有段小插曲嘅。咁咧就係咧，阿安咧死咗2日之後啦，即係1月7號啦。咁啊，因為阿安都冇翻工2日啦嘛，咁佢有個同事都 friend 嚟嘅，咁啊就去咗將軍澳嗰個屋企度揾佢喎。咁第一次上去嘅時候咧，咁阿冰咧就即係借意推搪啦，總之唔俾佢入屋嘅。咁但係過一陣，咁佢諗下嘛，咁佢再上去敲門啦嚇。咁啊呢一次阿冰又俾佢入去喎，入屋喎。咁阿冰咧就同佢同事即係坐低吹下水咁樣啦嚇，總之當然阿安就唔喺度啦，見到。咁咧阿冰咧就問佢個 friend 啦，就話阿安咧出邊係咪收埋第二個女人啊？跟住佢朋友就話冇喎嗰啲啦。咁之後咧阿冰咧都同佢講話，你可唔可以咧帶我咧去阿安喺元朗住間屋嗰度啊？跟住當時咧佢咧都係拒絕咗㗎。時候咧，佢咧就同記者講啊，佢話好彩我冇帶上去啫，如果唔係真係有女人喺度啊，分分鐘啊，佢殺埋個女人添啊！坦白講，其實我覺得呢句嘢係可圈可點嘅。係咯，佢咁樣講真係佢自己都覺得可能有啲嘢嘅喎。我想問下，你覺得阿安出邊有冇收埋第二個女人啊？其實本身唔好計呢句，我咪話情人知己咯。你覺得情人知己？咁但係我覺得呢句嘢，喂，講緊佢咁多 friend 又成個冇撐佢啊！各樣嘢啦，咁即係話力證唔會啊，又重真情又成，咁但係佢呢句嘢唔知啊，我覺得好似出咗個破綻位啊。我覺得咧，我覺得係咁嘅，可能大家出嚟飲嘢都見過呢個女人嘅，咁可能係朋友相稱嘅，咁但係覺得佢哋咧又未去，又唔止係朋友嘅感覺上，但係又唔知佢同呢個女仔係咪真係有嘢嘅。咁你以前個年代好興噶嘛，啲男人咧好中意喺出面有個傾得到偈又好好嘅女人，嗰啲即係而家用而家嘅 terms 形容就係嗰啲咩有達以上戀人未滿嗰啲咧，咩身邊仲有黃翠如嗰啲啦，係啊，即係嗰種咯。但係所以佢啲 friend 都唔 confirm，喂佢同呢個女人冇嘢嘅，應該冇嘢，但係又唔似係冇嘢嗰種，所以佢個 friend 就講話
如果咯，所以佢個 friend 就會講句如果佢屋企真係有個女人咁樣咯，我覺得，所以先有呢句嘢出現。咁啊係 friend 嘅嘢估唔到嘅。係咯，不過你咁樣講咧，我醒起咧，其實有啲男人咧，我唔知你識唔識啦。有啲男人真係對朋友同自己嗰個咧係兩個人嚟㗎。正常啦，係好極端喎。係正常嘅，我覺得，唔知點解。唔係你話唔係咁，一定有唔同㗎啦。即係當然對身邊個惡少少啊嗰啲，但係我講緊係好極端，極端到係你以為佢對身邊嗰個好嘅喎。因為我覺得你好好嘛。咁男人出嚟表現唔會好似女人咁噶嘛，女人係喺朋友面前都表現晒自己點樣對條仔好噶嘛，但係男人喺啲其他人面前係唔會提屋企嘢噶嘛，有啲係完全唔提噶嘛。係啊，一句嘢都唔講噶嘛，佢覺得我屋企有私事，又翻到屋企係點樣人唔使你嚟噶嘛。總之我對住你哋，我係咁樣咯。但係我覺得其實因為我唔係講緊嗰啲正常分別啦，即係梗有分別啦，冇玩啦。我明。但我係講緊嗰啲極端性嘅分別咧，其實我覺得幾恐怖嘅呢啲人，唔知啊，我覺得算唔算係？我又覺得未至於係戴面具嘅，即係好一個好自然嘅反應嚟嘅，即係可能我對身邊嗰個同對出邊嘅啲人都唔同，但係唔知我覺得當你咧超越咗嗰個位嘅時候咧，我就覺得好恐怖。即係有啲人真係對朋友好好，但係對身邊我唔好，但係又相反調翻轉，亦都有啲人係對出邊啲人好賤啊，都有嘅。咁但係我覺得。唔知啊，即係咩人都有啦，呢個世界。係，不過聽完你呢兩單案都係嗰句啦，愛你恨你，問君知否？煩啊！唔係即係我成日覺得你中意一個人到去憎一個人已經係一件好痛苦嘅事，但係你可以憎佢憎到要殺死佢咧，我覺得呢個轉折位真係去到好高啊！係嘅。係嘅，唔係我曾經都試過係想笠去麻包袋咯，想咧就係自己 FF 嗰啲啦，又係，係即係唔係當然明白嗰種，即係個個人都試過呢種感覺㗎啦，即係嗰種戀愛嘅痛楚啦，但係去到一個極致嘅時候，就真係會做出一啲好攻擊性嘅行為咯。係呢個真係好，又係諗唔到，冇個斷線咯，嗰日真係斷線。都係啊，嗰一下。你有冇試過斷線？為情？咁實有嘅喎，真係斷線喎，有係咪？有嘅，係啊，好正常，真係有。但係睇你斷到邊個位啫嘛。係咯，佢即係唔會去到呢啲位啦，當然，但係都可能係做一啲自己反常少少嘅行為咯，即係做啲平時自己唔會做嘅嘢啊，嗰啲咯，都會咯。所以大家真係要小心處理情緒，因為其實情緒好容易受到啲波動咧而崩潰啊。係。咁你會做出啲你自己意想唔到嘅，可能你做嗰陣時候你未必知。係啊，但係你冷靜翻嘅時候，原來前面已經一灘血啦。所以我都同大家講，如果情緒受到啲咩影響呢，不妨聽翻我哋暗黑地牢嘅一集《死不簡單》啦。咁另外，如果係話覺得真係好想抒發嘅，可以聽翻《雲吉地牢》嘅《壓力都市》㗎。第幾集啊？好似第9。我係啦，咁係啦，咁我其實情殺案就好多。真係講純為感情啊，係唔係講緊冇金錢啊，冇其他嘢牽涉嘅，係啦，唔係話咩保險保險嗰啲，唔係講呢啲，係純情殺，係唔少噶，係確實喺世界各地。咁我今集就講即係我哋香港啊，即係都雖然有單講澳門啦，但係佢都係香港人啦，咁即係講翻本地少少嘅一啲案件啦。咁啊，其實最出名嗰個就係如果殺婦就係康怡花園烹夫案咯。咁呢單都係出名，因為佢係冇人證物證，但係坐得佢入嘅，係啊，即係判咗佢監嘅一單案啦。咁唔少噶呢啲，不過今次就詳細少少講咗呢兩單案啦。咁唔知啊，可能遲啲會有機會再講呢類型嘅嘢嘅。大家好好處理自己啦。係啊，暗黑就在身邊啊，小心唔好亂嚟啊！一做錯咩事，就算冇做錯事，可能都會暗藏殺機啊。係啦，咁啊，今集聽完之後，如果大家譬如對呢方面有啲乜嘢嘅感想啊，或者都有啲意見想發表嘅，都可以去翻我哋 Facebook 群組暗黑地牢留言啦。係啦，或者 follow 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 啦。好啦，暗黑地牢2週年就咁完啦。係啦。我哋邁向2週年開始了，邁向3週年啊！喂，我哋2週年開始了，邁向3週年。OK，好啦，拜拜。